咩話？你跟你阿媽翻美國？乜你咁傻㗎？佢全心 set 我過嚟裝你，你知㗎？咁都上當？我知道佢係有機心，但係正如嗰日你同你姑姐所講，就算佢唔係我邊個，就算係普通人啊，只要我可以幫到嘅，我都一定會去幫㗎。糖糖啊，捐肝唔係小事啊，可能影響身體㗎，你諗清楚未啊？我知道你關心我，但係呢件事係咪應該由我自己嚟做決定啊？OK， 我尊重你嘅決定。不過你點同勝哥講啊？佢實反對。所以咪 call 你出嚟幫手諗下計咯。我冇辦法喎。你有嘅，你公司最近咧咪搞緊個咩旅行抽獎嘅 promotion 嘅，抽中咗嘅話咧有日本豪華7日遊㗎。你幫我揾張金獎券翻嚟啊！你諗住咁樣呃勝哥啊？只要去到美國嘅話咧，一切就可以搞得掂㗎啦。嗰張金獎券嚟㗎，你話揾都揾咩？你有辦法嘅，幫下我手啊！靠晒你㗎啦！你要攞假咩事啊？係啊，明表哥，幫下手啊！我都好想幫你，但係你話3日之後咧就要攞假，咁我安排好多嘢俾你做㗎嘛。依家臨時臨急，去邊度揾人頂你啫？唔緊要啦，呢度個個都咁 pro，你睇下 Cam 姐啊、鞏橋姐佢哋個個都可以扮5、6、7把聲嘅，冇問題嘅。雖然係，但係無啦啦你攞假嚟做咩啫？仲咁急添？我中咗獎啊 ！QQ 妹面咧，嗰個旅行大抽獎嚟緊，我可以免費去日本7日啊！我食又唔見我中㗎嚇。咪係咯，我咁大個女咧，連6合彩20蚊都未中過㗎，咁今次中大獎喎，咁梗係要去啦。最多我買手信俾你啊！你要草餅定 wasabi 豆啊？哎呀，唔係啦，糖糖。唔係咧，我一定要去㗎，唔該你啊！我當 OK 㗎啦嚇。喂，糖糖。哇！點解做得咁急嘅？你做咩啊？拗咩啊？拗撚毛啦！糖糖咯，臨時臨急話要請假喎。做咩請假？咪旅遊咯，佢係中咗咩 QQ 妹面旅遊大抽獎，要去日本7日，而家要我重新啊編過晒啲更表，你話係咪拗到甩毛啦？唉，冇理由嘅喎，為咗去旅行唔翻工，佢唔會咁冇搭霎㗎。唔通有啲咩隱瞞我哋？咁係咩咧？喂，糖糖，搞掂未啊？入去先。獎券。冇啊！冇，你應承咗我嘅喎。我邊有應承過你啊？我諗過㗎啦，如果幫你做馬，咪同你阿媽一樣。我淨係想同你講，你阿媽呃你㗎。算啦，我自己諗辦法啦。你聽我講啦，做呢個手術啊，好影響身體㗎。我自己嘅事啊，你由得我決定啦。咩你嘅事，我嘅事啫？你俾得我知，唔通我咩都唔做咩？咁啊點啫？你都幫唔到我，我就係想盡快解決件事咋。兩條人命啊，兩條人命嚟㗎。點都好啦，我一定要做呢個手術嘅。嗱，成件事就係咁啦。唔聽你講晒成個故事啫，我淨睇到女主個外表啊，斯斯文文，哇！原來你認真咗喎，嘅老老實實，原來唔熟唔食嘅。咁搞法，睇怕18年後花乎情經典嘅一幕又再上演啦！長大成人之後嘅華仔，終於喺風大雨大嘅日子，同養大佢嘅 Maria 修女見面啦！你仲呃我啊？我冇呃你。咁你話俾我知，究竟邊個係親生嘅媽媽？你哋搞咩搞到咁熱鬧啊嚇？現場直播啊！嗱，故事咧就係講男女主角一見鐘情，喺乾柴烈火之下珠胎暗結，女主角咧就喊住咁要去落仔，男嘅咧又驚出事，但又唔知點收科喎。唉，
總之就係感人肺腑、賺人熱淚咯。咩男主角女主角啫？喂，講清楚啲啊！男主角咧屋企就係開麵廠嘅，佢自己咧就中意搞後和。女嘅咧屋企開大排檔。咦？糖糖同 OK 仔？你講嘅，我講。你講嘅，我哋冇講笑咩嚇？喂，你哋講笑揾第樣啊！OK 仔唔係糖糖，點會搞埋啲咁嘅嘢㗎？男歡女愛嘅嘢好平常嘅啫。我親耳聽到㗎。我咧佢哋後尾做唔做手術咧，我就唔知啦。咩？做咩手術啊？邊個病咗？喂？大聲啲。喂，聽唔到 ？OK 仔啊，跟我嚟。阿姐咩事？坐低。嗱 ，OK 仔，你老老實實同我講，你同糖糖係咪有嘢瞞住我哋先？你知道晒我哋啲嘢，吓？原來真㗎？唔好提啊！喂，你唔好一錯再錯喎。嗱，我有版你睇㗎啦。咁多年嚟，我湊大小新嘅日子唔易行㗎。而家你咪要糖糖重蹈覆轍，行我條舊路咁傻先？你講咗去邊啊？你而家搞大咗糖糖個肚，要人自己走去落仔，你咁樣做好冇陰質㗎。嘢可以亂食啊！手指邊都冇掂過糖糖，點搞大佢個肚啊？你仲抵賴？而家全世界啊都知道你同糖糖為咗 BB 嘅事喺 preview 房度嘈啦。咁大劑！嗱 ，OK 仔，男人大丈夫做過嘅事咧就要負責任。你唔通要糖糖做單親媽咪啊？嗱，一於同糖糖結婚啦！嗱姐啊，你哋真係搞錯晒啦！搞錯？咁糖糖做咩手術啊？糖糖，你同大家解釋下，咁大死貓冚唔落㗎。咩啫？咁人哋真係聽到佢哋咁講㗎嘛？聽，你啊真係聽啲唔聽啲啦。你哋一個二個成日背後講人閒話㗎，以訛傳訛一句説話咧，搞到人哋水洗都唔清，知唔知？咁唔係得我一個講喎，佢哋個個都講到七情上面㗎。其實都唔怪得係 Cam Cam 姐嘅。嗱，糖糖真係明白事理嘅，清者自清啊！清你個頭啊！其實糖糖啊，你都係為咗幫你細佬先請佢同佢美國做手術啫，你應該坦白啲同我哋講啊嘛。你講出嚟，我實支持你㗎嘛。我話兩睇啫，話唔埋可能係焗你喎。咁咪係，照我睇呢啲女人係認真信唔過，話唔定你過到去嗰邊啊，佢湯海有癮嘅，心肝脾肺腎都湯齊。不過糖糖你都係要小心啲話。其實我媽咪都係想救翻個細佬啫嘛。如果佢當你係女啊，就唔應該叫你冒險啦。OK 仔講得啱啦，唔係個個媽都咁有血性㗎。好似我哋早排配個劇集啫嘛，個阿媽為咗推卸自己個謀殺罪名，冚唪唥擁曬落個仔個樹喎，幾冇陰功。糖糖啊，你點諗咧？大家都清楚㗎啦，個個都支持你嘅。多謝大家。糖糖啊，你自己諗清楚啦，仲有聖記嗰關要過。咁聖記又唔係太難搞嘅。有嘢食，有嘢食。唔該晒，糖糖好招呼啦，坐低啦嚇。係咯，你出錢又出力，真係我哋食到背脊骨落㗎。你慳你啦，周水哥，你要食得唔安樂。咁人哋萬歲啊嘛，梗係要氹佢開心嘅。係，糖糖啊，你唔使理佢哋㗎，你今日主角嚟㗎嘛。嚟，咩主角啊？糖糖過幾日去新加坡做嘢啊！係啊，仲人工高，包食包住喎，好過去旅行啦，真係羨慕死隔離。大妹啊，你要過新加坡咩？係啊，阿明表哥咧，佢推薦我過去嗰邊做嘢，佢去過2年多。哦，係咁嘅。因為新加坡電視台啊，諗住開多條拉，咁啊將嗰啲國語劇啊全部配住廣東話。咁例如啊，同嗰邊嘅領班好老死㗎嘛，咪諗住啊揾多條出路咯。我哋叫糖糖過做先頭部隊，遲下我哋咧拉大隊成立一個廣東話配音中心㗎啦。到時啊，化到豬頭炳咁樣啊，嗰邊 pay 又好，紙水又高。其實論資格咧，就一定係我龔偉喬做先頭部隊㗎啦。不過而家咧，我粗身大細唔方便，先至讓糖糖去㗎咋。其實後生女咧應該俾佢見下世面嘅，唔係去太耐嘅咋，一頭半個月翻嚟㗎啦。聖記你唔反對㗎嗬？大妹啊，你要去新加坡，點解唔預先話俾我知？哦，其實係咁嘅。啊，我哋都通知得好突然，你今朝先知，所以咪同佢傾咯。你咁開通，冇理由阻住你個女嘅前途㗎。你放心啦，我會陪埋佢去嘅。係啊，唔使擔心啦。係咯，例如姐會陪埋我過去㗎，老豆你唔使擔心啦。咁幾時走啊？大後日。又會咁快嘅？阿勝哥啊，
堂堂起行去邊度啊？哦，佢哋叫大妹去新加坡配音，將國語片配成粵語喎。新加坡配音？新加坡政府係提倡華語，廣東話配音員佢哋唔多需要嘅喎。大哥，你唔知嘅，政策變咗㗎啦。咪咯，你離開配音界咁耐，而家個行頭變咗㗎啦，而家乜都國際化。係啊，你唔知就唔好講啦。既然大家咁講，有麗如姐陪佢去，我梗係放心啦。得㗎啦。食嘢啦，唔好客氣嚇。老闆寫啲嘢唔該。等我嚟啊，老豆。要啲咩啊？熱奶茶唔該。你咧？呢樣。好啊。糖糖，你係咪同佢哋夾埋做戲？你根本唔係去新加坡啊！咁你真係諗住先斬後奏啊？唔係咁嘅話，老豆一定唔會俾我去教細細佬噶，最多翻嚟先至同佢解釋咯。冇用噶，你以為事後可以補救得到啊？唔係樣樣都得噶。就攞我同阿賢仔之間嘅事，你最清楚噶啦。如果事後可以補救得到，唉，就唔使搞到依家關係咁惡劣啦。嗱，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就好似呢幅磚牆咁啊，磚與磚之間互相連接、互相依靠。如果一有咗裂縫，喺早期唔及時修補嘅話，個裂縫就會越嚟越深。越嚟越大，最後呢幅磚牆就會倒塌，彼此之間嘅關係亦都完結咗。我唔想你好似我咁失敗，我更加唔想你哋性結兩父女，好似我同阿賢仔咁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白波哥你嘅意思啊，但係我怕我同老豆坦白嘅話，佢一定唔會接受啊。你聽我講。星基成日同我話，3個仔女之中咧，係你最能夠令佢引以自豪嘅。如果佢知道你呃佢，你話佢會有幾失望？係，星基份人咧係昂頸啲嘅，但係佢都好有正義感嘅。如果你坦白同佢講，未必冇彎轉㗎。啊？家姐翻嚟啦！係啊，老豆，家姐翻嚟啦！飲住湯先啦，蒸完條就得啦。嗯。哇！做咩煮咁多餸嘅？老豆知你要去新加坡啊，專登整晒你最中意食嘅餸咯。仲下埋聖旨，叫我哋呢2晚咧翻嚟陪你食飯。嗱，家姐飲碗湯先，最多花膠嘅，醒你嘅。唔該。係啦，妹頭，做咩喺屋企嘅？好少可嘅喎，冇街去咩？冇人約咯。齊家安，你咁多事啊嘛？好啊，還錢。你上個禮拜爭我5嚿水。好啊。嗱。哦，而家玩嘢啊？講明今個禮拜玩嘅噃。今日星期5咋，未到禮拜尾嘅。即係唔還咯，衰仔！哎呀，好啦好啦，你哋2個唔好再拗啦。我唔喺度嘅時候咧，屋企靠晒你哋2個噶啦。開講都有話，家和萬事興。老豆佢年紀大啊，你哋要睇住佢啊。得唔得閒都好，都要翻大排檔幫手。仲有啊，記住每日都要開信箱，水費啊、電費、煤氣費咧，一定要準時交㗎，咪鬼加到斷水斷電啊！我喺度嘅時候，你話我理啫。我唔喺度嘅時候，靠晒你哋2隻嘢啦。喂，咪住，你去個零月啫喎，做咩好似搞到交代後事咁啊？家姐啊，你咁鬼長氣，老人院都唔收啦。哈！你2隻嘢啊，冇大冇細，可唔可以講啲好聽㗎？大妹啊，生手骨，你至中意食㗎。唔該，老豆。我專登加多啲菠蘿㗎啦。仲有啊，我買咗好多嘢俾你去新加坡，嗱，你睇下啊。哇，咁多嘢嘅！我求其買嘅啫。哇！你咁都叫求其買啊？成個 supermarket 俾你搬咗翻嚟啦。嗱，呢個去濕茶，記住啦，3兩日先飲一包嘅啫。呢個風扇仔啦，呢個蚊怕水啦，嗰度咧始終都係熱帶地方，雨水又多，蚊又多。你記住出街咧，
着翻件長袖衫。如果俾蚊針到咧，染上登革熱就麻煩㗎啦。老豆啊，新加坡乜都有，好先進㗎。先進就冇蚊啦咩？嗱，仲有啲杯麵啊！呢個咧係你食開嗰隻牌子㗎，樣樣味我都同你執齊㗎啦。你喺嗰度咧，如果做得嘢咧，可以落嚟當宵夜嘅。仲有我唱咗1000蚊波子俾你擲袋嘅，我入房攞俾你。老豆啊，點啊？其實我唔係去新加坡，我跟媽咪去美國諗住捐個肝俾細細佬。你講咩啊？你同埋嗰班人嚟呃我啊？對唔住老豆，我只係想救翻一條命嘅。你唔使講啦，你要跟你個衰老母翻美國啊嘛？好，你去咗就唔好翻嚟，以後都唔好叫我做老豆。唔好意思啊，臨急臨忙要走，麻煩到你啦。得啦，有 OK 姐頂住，冇嘢喎，放心。你今次去美國咧，一定跟人天上，你同你細佬會冇嘢嘅。嗯，我聽電話先。糖糖啊，你真係為你阿媽同聖記反面？我一早講過啦，你跟埋佢哋呃聖記點呃到㗎？其實嗰場戲啊，不知幾咁成功，老豆仲信晒添。只不過我覺得我唔應該呃佢，所以同佢坦白啦。你點會咁諗嘅？因為你阿爸啦。不過同我講啊，話如果彼此之間一旦有裂縫嘅話咧，將來就好難修補㗎啦。佢仲話唔想我同我老豆好似你哋兩個咁添。錯就係錯，冇咩好講。其實你自己問心啊，你咁多年以嚟都冇掛住波過咩？其實你唔需要答我啊，你心入邊應該有你嘅答案嘅，你遲早會明白嘅。喂，勝哥，你坐。唔好意思，要等咁耐。冇所謂，我都係啱嚟啫嘛。啤酒啱唔啱？唔該。仲有人嚟咩？我約咗糖糖。咁我走啦。你做咩？你做乜嘢啊？我唔想見佢啊！你咪咁傻啦！唔通你真係想以後老死不相往來，玩脫離父女關係咁話嘞喎？唉，坐啦，坐低啊！兩父女唔啱就傾到啱，最緊要開心見誠啊！有咩好傾啫？我又唔係佢親生老豆，佢要做嘅嘢我管得到咩？就算你真係佢親生老豆又點啊？啲仔女唔睬你，你都冇符㗎。以前咧，我哋配音嘅時候，周不時嗰啲戲橋都係咁講嘅，話生娘不及養娘大。你唔使安慰我啦。你錯啊！我唔係安慰你，我係想你明白。阿糖糖可以瞞住你，唔俾你知嘅，但係佢冇咁做，佢向你坦白。點解啊？就係因為佢緊張你，佢尊重你。你苦心自問啊！當年佢阿媽走咗，最陰公嗰個係邊個？唔係你啊，係佢啊！但係佢都可以寬宏大量，原諒咗佢。點解你唔可以啊？其實我咁嬲，並唔係因為大妹佢隱瞞我啲乜嘢，而係當年佢為咗救我哋全家，搞到隻耳仔都聾埋。我曾經發誓，絕對唔可以俾佢受啲咩委屈，我要好好地保護佢。但係今次，我真係無能為力啊！睇住佢冒呢個險，我都幫唔到佢，我真係失敗啊！我嬲，係掹我自己冇用啊！如果可以嘅，我寧願用我肝去換，我都唔會俾佢去冒險㗎。我真係怕佢有事㗎，我。老豆，大妹，老豆，對唔住，我應承你，我唔會俾我自己有事嘅，我會安全翻嚟。
你唔好怪我咁遲先嚟裝香俾你。多謝你一直以嚟你都保佑糖糖。冇嘢啊，一炷香就想當冇事，都冇着數。咪係冇嚟誠意，即係錫家姐嘅就冇掉低佢啦。收聲啦！收聲喎！咁我實俾面家姐嘅。勝哥，我真係好多謝你肯俾糖糖跟我過美國，好感激你。咁啊唔敢當，大妹始終都係你嘅親生女，正所謂血濃於水，我仲有咩説話好講啊？老豆，唔使講啦，老豆明白晒，你大個女啦，係好應該有自己嘅主見嘅，老豆應該尊重你。算你好彩，有咁孝順嘅女，仲識得以德報怨添。咁得你教導有方啫。我答應你過到美國，我一定會好好地咁照顧糖糖，我一定會俾佢平平安安咁翻嚟你身邊㗎。唔好意思，我聽個電話先。喂？嚇？點解會咁㗎？哦，咁好啦，我就想辦法。咩事啊？唔係細佬有咩事啊？我問我做你啲血化驗嘅，報告出咗嚟啦，佢話你唔適合捐個肝啊！等我哋喺聖記面前做咁大場戲，原來都係嘥料。我而家最擔心咧就係我媽咪啊，佢一心諗住可以救細佬噶，點知而家又咁樣。咁親情始終係最可貴嘅。其實你今次咁幫你細佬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你媽咪應該好慶幸有呢個咁好嘅女嘅。喂，有好消息宣布，揾到 Peter 仔有肝組織啊！咁啊未，不過咧我啱啱探完阿鐘個仔 Tommy，佢而家非常之健康，仲學人玩攀石添。唔係啊嘛，佢啱啱做完新翻手術冇幾耐，咁快扎跳？網上面好多人知道呢個消息之後咧，都非常之開心，仲猛咁留言叫佢加油添啊！有咁多人咁關心 Tommy， 我以為佢哋咧睇完條片就算啫。全靠你細佬啊，將我哋配嗰條片擺上網咧，先有咁大迴響啫。呢個世界仲有好多有心人嘅。呢啲叫做人間有情啊嘛。所以我決定咗啦，如果我哋將 Peter 仔嘅情況都擺上網咧，等多啲人知道，話唔定幫到佢喎。今次真係麻煩晒你班朋友，唔好意思。哎呀，唔好傻啦，其實佢哋個個咧都好想幫到細佬嘅，係咪啊？呢個就係我個仔 Peter， 佢以前身體好健康㗎，作為媽媽嘅見到梗係好開心啦。但係估唔到佢大個咗之後，竟然得咗個肝病。Hello， 我係 Peter 嘅家姐啊。雖然我唔係同佢一齊長大，但係我真係好自豪有呢個細佬㗎。因為佢就算得到呢個病，佢都會珍惜佢生命嘅每一分每一秒。如果冇適合嘅肝組織捐贈俾佢，佢生命就會有危險。但係佢身邊所有嘅親人，包括我在內，都幫唔到佢。所以我哋好希望睇到呢條呼籲片嘅你，可以俾到 Peter 仔最後一個機會。請大家阿明，張生啊，夠鐘開例會啦。咦，你都睇緊呢條片啊？條片咧擺咗上網唔夠2日啫，點解會有成幾十萬人 click 入 CC 網睇呢段片？仲有咁多人喺網上面討論嘅？可能真人真事，所以特別感人啦。我出返去先啦。根據最新嘅財政報告，非經常性開支較上一季增加咗986萬。哇！唔覺，使成1000萬嘅咯喎。又要搞 QQ 妹選舉，又要重金禮聘阿 Jo 呢個專業人士過嚟搞推廣部，1000零萬濕碎啫。哦，其實推廣宣傳咧都係建立新形象嘅其中一步啫，個效果唔係話咁快睇到嘅。我又唔係咁睇喎，人哋喺網上咧有嗰個叫做咩救小 Peter， 人哋慳水慳力，將條片啊擺上網啫嘛，成10幾萬人爭住睇啊，唔通又用咗1000幾萬嚟拍嘅？
嚟緊咧，我諗住部署新一輪嘅宣傳攻勢，好快就可以出街。到時候再配合生產，一定會有雙位數字嘅銷量提升。阿 Jo 啊，你話係咪啊？啊係啊，個宣傳啦，我哋已經度得差唔多㗎啦。係啊，最好啦！我哋啊都好想盡快見到成效嘅。如果唔係老人問起，我真係唔知你會點答。呢一對有情人咧，始終咧兜兜轉轉都係魚攤一面。不過喺佢哋分開16年之後咧，終於可以再次見面啦。男主角拎住女主角煮俾佢食嘅麵，講咗一句話：能夠食到你嘅麵，就算等10000年都係值得嘅。呢個 idea 溫情、親情、愛情，乜嘢元素都有。最弊係做咗得滯咧。你哋睇下人哋救小 Peter 嗰條片，就因為夠真，先至可以感動到咁多人爭住去睇。你成日唔出聲，你點睇啊？真又點啊？到而家都冇適合嘅肝組織捐俾佢。你點知㗎？你有 keep 過咁好睇咩？條片啊，我有幫手拍㗎嘛。係咩？咁你仲知啲咩啊？佢咧係我朋友同母異父嘅細佬，啱啱先認翻嘅。但係小 Peter 咧又唔止有一個家姐嘅喎，因為我朋友咧仲有個唔同性嘅細妹。你咁複雜，你想講乜嘢啊？簡單啲講咧 ，Peter 仔係面之天使阿姨嘅哎呀細佬。係佢？如果將呢條呼籲片擺喺電視度播，到時一出街一定會變成全城熱門嘅話題，每一個香港人都會知呢件事。我哋都有諗過，不過喺電視賣廣告啊，佢哋邊有咁多錢啊？你冇啫，公司有啊。你肯幫佢哋？唔係喎，要公司使咁多錢，我驚有人反對喎。放心啦 ，Peter 仔既然係我哋員工嘅屋企人，即係公司嘅事，我哋幫佢好應該㗎。如果係咁，我代表佢哋多謝你先。不過我唔想人哋話我哋公司沽名釣譽，我想呢件事低調啲，冇俾人知邊個俾錢。哦，我知道點做㗎啦。所以我哋好希望睇到呢條呼籲片嘅你，可以俾到 Peter 仔最後一個機會。救小 Peter！人海中相知相遇，全憑你我一面之緣。冇死喎！佢驗身有1日有薪假期喎。點止啊？嗰個肝啱用啊，放1個月有薪大假，我頭特機位去美國啊！哇！喂，好啊，6合彩啊！哎呀，今次係二少咁闊綽，唔通出錢喺電視賣廣告嗰位神秘慈善家係佢嚟嘅？有可能啊！咁有錢啊佢，係佢都唔出奇啦。理得佢邊個捐錢啦？最緊要咧就救到個小朋友啊嘛！不如咁啦，齊驗身，睇下邊個割肝咧啱用啊！驗身好啊，只不過咧我幾廿歲，我副計咧開始神神地㗎啦。咪咯，3唔識7，無啦啦捐個肝俾人喎，大家嚟羨慕。你咁數啊？揾人咩？你班友仔啊，講咗天下無敵，做就無能為力㗎。哎呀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呢個小 Peter 咧就唔係外人嚟嘅。佢面之天使 Carry 個哎呀細佬啊嘛，哎呀細佬即係親人啦，親人係咪應該要幫先？應該咧。應該。只不過頭先咧，我哋係咁以發下急風嘅啫，邊個肯割個肝出嚟至得㗎？喂，無啦啦就不打啦㗎噃。啦喎。呢1個月都冇義氣㗎，你唔驗啊嘛，我自己驗。好啊。好嘢。我哋去驗下身都唔緊要嘅，又未必啱。就算啱啊，我哋唔捐都得嘅啫嘛。係你啊！黑啲面，我哋嚟驗身啦！咁就係男人嘛。哇！而家報紙啊、雜誌啊、電視台全部咧都有報導救小 Peter 呢件事啊！好彩啊，有呢個神秘慈善家肯出錢賣電視廣告。仲將呢段短片咧擺全世界最大嘅網站度賣廣告啫。咁全世界嘅人都知，即係可能救到 Peter 仔嘅喎。喂，糖糖啊，點解有錢咯識揾你配音？奇怪佢淨係叫你配後尾嗰句喎。
都唔知啊，不過總之幫到細佬冇所謂啦。誒，總之計我話咧，香港最多呢啲無聊嘅有錢人嘅咧，啲錢啊偷到冇定使嘅。其實佢哋唔無聊啊，香港人啊真係幾有愛心㗎。你諗下，佢哋一睇到條呼籲片之後咧，就即刻去驗身體力行喎。總之今次 Peter 仔咧一定冇事，嗰個無名氏咧一定好心有好報嘅。希望今次真係可以幫到 Peter 仔啦。為人父母嘅都係最希望自己嘅子女可以平安無事啫。咁啊有你哋個個咁關心、咁支持細佬，佢一定可以捱過呢一關嘅。聽日真係翻美國。翻咗嚟香港咁耐啦，我諗 Peter 仔好掛住我，都係時候翻去睇下佢。依家條片咧喺全球最大嗰幾個網站不停係咁播，起碼有幾百萬人睇過㗎啦。但我哋做咗咁多嘢啊，到依家都係幫唔到細佬啦。傻女啊，你為細佬做咗好多嘢㗎啦，就算真係幫佢唔到，但係而家起碼好多人睇完嗰條片之後，都願意死後捐佢器官出嚟，你覺得唔係好有意義咩？聽電話先。喂？吓？真係㗎？哦，好啊好啊，我聽日就翻嚟㗎啦，幾多面再講啦。糖糖啊，你細佬有救啦！正話美國打電話嚟咧，話有個人睇完嗰條片之後，願意捐佢嘅肝臟積出嚟，而且啱你個細佬用嘅。係啊，細佬咪有救啦！係啊，家姐啊，你終於可以鬆翻啖氣啦！老豆啊，你成日話我拍片冇用啊，今次有用啦啩？算你叻翻一次啦。媽咪呀，唔好咁擔心啦，細佬手術咁成功。我唔係擔心，我係唔捨得你啫。上次走咗之後，一走咗咁多年，抌低你一個喺度。今次又利用完你咗之後，我又要翻去，心裏面真係好唔安樂。你唔好咁啦，我都冇怪你啊。就係你越唔怪我，我心裏越係唔舒服。媽咪啊，過咗去就過咗去㗎啦。你而家咧最緊要開開心心，提起精神，翻去照顧細佬啊，知唔知啊？估唔到你，我覺得最自豪嘅就係你呢個女。行得未啊？啊，得㗎啦。糖糖啊，趁仲有時間剩，我想見下你阿爸。飲杯奶茶。估唔到10幾年之後，我仲有機會飲你沖俾我嘅奶茶。奶茶度度都有，不過女係只有一個啫，得閒咪多啲嚟睇下佢咯。只要你歡迎，我哋打開門做生意嘅，個客人都歡迎㗎啦。你坐定先，有外賣等我整。多謝。哥哥，多謝你啊！聽我糖糖講，多得你幫口，佢老豆先肯俾佢跟我過美國嘅啫。唔使多謝。其實我見到你同阿糖糖一家人可以解開個心結，我真係戥你哋高興。其實你同 OK 仔嘅事，糖糖都有講啲俾我聽。不過你唔好灰心啊！你睇下我點樣對個女，個女而家都肯原諒我，所以兩父子一定可以和好如初㗎。你個女肯原諒你係你個福氣，但係我就唔敢奢望。夠鐘去機場啦！哦，正哥，我走啦。哦，再見。走啦，哥哥。再見。拜拜。我
我同 OK 仔雖然識咗唔係好耐，但我睇得出人品唔錯，你知唔知我講過？唔係，總之珍惜眼前人啦。波哥，外賣得啦。哦，我即刻去。哦，唔該。小心頭。送走咗你阿媽，了咗件心事啦。其實咧，我真係想去多留幾日㗎。不過佢話我掛住細佬喎，咁我咪勉強佢咯。佢入閘嗰陣時咧，同我講話，叫我再多謝多你多一次啊。佢話多謝你咧，幫手拍條片，所以先可以救翻細佬啫。唔使多謝前多謝後啦。學我姑姐話齋，好事唔怕做，好心有好報。咁樣原諒你阿爸，算唔算係做件好事啊？端做乜提佢啫？頭先喺大排檔走嗰陣時，我見到波哥差啲跌低，你不知幾咁緊張佢。我邊有緊張佢啊？坦白講啊，由始至終咧，我都覺得你唔應該原諒你阿媽。佢翻嚟啊，氹你捐肝啫。仲有啊，我做咁多嘢咧，係為咗Peter仔，唔係幫你阿媽。喂，超哥，有冇氣勢先啦？喂，超哥啊，頭先都未喎 ，OK，使乜甩得咁盡啊？拍飛車戲梗係試盡啲啦，醒啲啦你。係好嘢，超哥，好嘢，超哥。糖糖，上次就係佢揸住呢部車，爭啲撞到你㗎。咩事啊？我認得你，我上次揸車爭啲撞到你，而家冇咩事啊嘛。Sorry 啊。咁你究竟有冇收過人錢，夾計撞佢啊？收咩錢搞咩計啊？我嗰日路過㗎咋，你咁都作到個古仔出嚟嘅？喂，超哥，咩事㗎？我冇事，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。冇事啊。你聽到啦，上次我媽咪唔係做戲㗎，佢真係想救我㗎。你做咩啊？你俾我咪食咯，有冇咁出奇啫？咁咪係咯，其實好多嘢都好簡單、好自然。個媽媽見到女女有危險啊，梗係飛身埋去救佢噶嘛。不嬲都係你自己放唔開，諗嘢諗得咁複雜啫。有啲嘢啊，唔係話算就算噶嘛。一家人始終都係一家人啊，就算佢做咗啲乜嘢係唔啱嘅，你都應該原諒佢。我同我媽咪係咁，你同你爸爸都應該係咁樣。有個波啊！喂，過嚟幫手啊！攞唔到啊！快啲啊！喂，唔好攞啦！攞水冇啊，嚟啊，幫手啊！真係攞唔到喎。唔該。嗱，都話㗎啦，凡事唔試過點知得唔得呢？送俾你嘅。呢幾
記唔記得我應承過你，爸爸會一生一世咁保護仔仔，一定唔會離開你嘅。爸爸會一生一世咁保。哥，咩事啊？壞咗啊！食咗帶啊！哎呀，你唔好搞啦，唔係越食越緊扯斷㗎啦。哎呀，早知餅帶咁緊要咧，當初揼多餅啦。哎呀，如果揼咗第二餅就唔係原版嘅，嗰個感覺就唔同㗎啦。呢部機咧整極都壞嘅，真係啊！呢次係我親手整壞嘅，唔通真係個天想話俾我聽，我同阿賢仔冇得掹？聽日打電話叫七記嚟搬部機走咪得咯。依家搬去咯。係啊，阿哥啊，人哋收咗鋪㗎啦。嗱，食咗碗麵，瞓個靚覺，聽日叫七記過嚟咧，搬部機走，拆翻餅帶出嚟俾你，咁咪咩事都冇咯。哎呀，哥啊，要唔要唞下啊？同你講咗㗎啦，叫人翻屋企整部機，你咁心急做咩咧？我想快啲整翻好佢啊嘛，等師傅上門就蚊都瞓啦。你冇事嘛？你叫我咩話？阿爸，我專登嚟揾你嘅。糖糖可以原諒佢阿媽，我都可以。賢仔，阿哥，守得雲開見月明啦。係喎，餅帶啊！餅帶散咗啊！阿爸，餅帶爛咗唔緊要，但你記唔記得你餅帶入邊應承過我啲咩？記得，阿爸應承我你，要一生一世保護你，永遠都唔會離開你。阿爸記得，你唔好再呃我。阿爸應承你，以後永遠都唔會再呃你。阿爸。寂靜若笑聲不再動聽，說話無奈已聽不到怎呼應，能用心聽。如未肯定，雙眼總算可以含情，誰會以真心的對我，如若說出口。